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好多人過年屋企必備嘅一定係煎堆啦，煎堆碌碌，金銀滿屋，邊個唔想啊？係咪？所以屋企都有噶啦。過咗年之後，點樣處置呢個煎堆呢？大家想回味以前喺廣州嘅日子嘅話，不如就煲一個煎堆煲番薯糖水，夾咩？好唔好食噶？會唔會滯噶？會唔會好肥噶？我都好想知道咧，有幾多個網友聽過或者食過？睇完呢條片之後，請大家俾個回應我。係驚過甜，可以唔加片糖。阿媽廚房。唐代王梵志有首詩咁樣寫嘅：貪他魷魚堆，愛若波羅蜜。呢首詩咧係形容煎堆嘅。咁煎堆嘅歷史咧可以追溯到去唐代，係長安宮廷嘅食品。唐宋時期咧，因為發生戰亂啊，咁啲人咧就喺中原南啊遷入去嶺南嗰陣時咧，就帶埋入去啦。咁煎堆係賀年必備嘅食品啦，祭拜嘅佳品。煎堆嘅品種好多嘅，咁有石岐啦、九江、龍江、尖洲同埋空心嘅煎堆啊。喺香港嘅粥品店咧，多數賣入邊係冇嘢嘅。咁酒樓多數蟹黃芝麻餡，啲餅家嗰度買咧就係九江煎堆，就唔係圓形個扁嘅，就係餅咁嘅樣。啲餡料咧就加咗啲爆谷、花生、芝麻、寓意人丁旺盛。加糖加油就有加肥屋潤甜蜜嘅意思。石榴花煎堆有啲紅色花喺個頭，寓意多子多孫。嗰時我哋家嬸係自己整咧，就可以蒸軟嚟到食噶，好好食噶。過年嗰時必定蒸一碟煎俾我哋喺度食。咁入邊有啲爆谷、芝麻，而家都好少人做。最大嘅煎堆咧，中山嗰個恐龍蛋咁樣樣啊，入邊空啷啷冇嘢噶。真係食一個煎堆都唔使食第樣啊！查實。首先我哋就破開呢個煎堆先，煎堆碌碌啊，真係會碌噶。因為個皮牙就要煲咗個皮先，所以咧將入邊啲嘢咧就攞咗出嚟。擺咗咁耐驚粥咧，咪沖一沖佢咯。1500 ml 嘅水，放啲煎堆落去先，煲一煲啲皮。個番薯咁啊刨皮。我應該用買咩番薯啊？隨你嘅，可以買紫薯，自己咧就買呢隻黃色嘅薯，可以斬菱角形，亦都可以嚿一嚿。啲煲番薯驚條脷痕，落2片薑。滾嗰時會噴出嚟，火咧較翻細啲，落不耐就留意下佢有冇噴出，就將個蓋打側少少。啲番薯咧都腍噶啦，嗱，咁我哋而家落埋煎堆入邊爆谷啊咁落去，加埋1/3片糖。如果想爆谷有咬口咧，糖溶咗咧，
就即刻閂火，上去唔好咁硬牙肉痛，滾耐少少。已經完成咗煎堆番薯糖水，可以閂火噶啦。甜湯嗰裏面呢啲油都唔係好多。我哋用第二個方法嚟煲，就放片薑落去啦。番薯煲咗番薯先，番薯咧腍噶啦，我哋就放片糖落去啦，跟住就煎堆，連埋啲皮餡一齊放，就等佢有咬口。呢啲皮撳到佢係腍噶啦，就唔好再煲太耐咯，基本就係可以熄火。我哋先前做嗰個煎堆係融化晒糖水裏邊嘅，呢個呢，我就想去有咬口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